點解會開呢個直播咧？就絕對不是因為復播咁簡單，因為太無聊啦！而家等梁少等到，屌，吹咗好撚肚餓啊！好肚餓，其實好肚餓。吹咗半粒鐘都係零反。喂，不如打俾梁直播打俾梁少。我打梁少啊！直播打俾梁少啦，一定。好肚餓啊！屌！不如睇下梁少平時嗰啲佢咪睇緊直播？藉口係點樣？喂，梁少咩位置師兄？咩位置？小巴上。小巴上？仲喂而家幾多點啊？屌你好撚戇鳩喎，師兄。好撚肚餓喎。認真工作咧，嗰啲做到黃晒型咧。你唔使講呢啲。啱啱喺皇崗巴嗰度落嚟喎。哇，係我收老婆喺皇崗巴坐直通巴翻到嚟喎。俾人收錯風收錯。建議你快少少，好撚肚餓，師兄。OK，我叫自己個。OK，拜係咁，唔想同你講咗拜。黐撚線。喂，佢好撚癲喎！梁少係咪有女？點解紅線計劃冇佢？呢個其實要等係咪等梁少自己交自白代？啦，加埋嗰個音樂。喂，其實如果梁少呢單嘢講出嚟都，佢唔會講噶啦。不過講出嚟其實好撚爆嘅呢單嘢。太癲！太癲，其實好撚癲嘅。呢度我諗任何一個觀眾咧都受唔住呢個刺激咧，可能會即刻自殺啊！一定會自殺。講真，我本身我都想自殺。係啊！喂，有冇聽到啊？梁少嚇，係梁少喎。我係完全接受唔到。我接受唔到啊！所以大家唔好諗咁多，係參加個紅線計劃得啦。真係搞咁多嘢啦，都係。係啊！呢係最正路嘅嚇，最正路嘅玩法。梁少嗰啲偏鋒咧。喂，梁少，我估唔到佢係可以嚇，即係嗰個進步啊！佢係可以由0去到100啊，直接100，1秒100。佢1秒100 0秒加速去到100喎。真係1秒100。林寶堅尼都做唔到，喂，我都做唔到啊！係咪先？黑豹都做唔到。我真係黑豹都做唔到喎，先0到100啊！佢嗱認真梁少真名正兩個位，其實可能係嘅，但係都冇理由可以0到100係1秒都唔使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真係。但係佢做到。明啦，開始明啦。佢就做到咯。嗱，見到啦，係你講下講晒出嚟。冇講啦，0到100啫嘛。人獸喎，啲人話。你人獸係100以上㗎，人獸啊100！以上講真超越咗人。你當佢當佢超越咗人獸咯。超越人獸。人獸啦，真係。你明白啦？明白啦。就係你爆晒。我冇爆0到100啫嘛。嗱，你睇下，我乜都冇講過講真。喂我平時就係咁樣啦。隔離嗰條友就係咁爆，撳都撳梁少撚，屌撚緊你係咪？撳都撳撚住。 OK 唔講。OK 唔講。好吧。好噃，好噃，好噃。好噃。唔係禮林應該未想公開住。禮林未想公開嘅。你太撚快，講真。話晒大家都係公眾人物啊嘛。真係。係咪先？係咯。大家都係有身份嘅人，係咪先？其實我係有少少妒忌啊，係忍唔住啊，真係。你知道噶嘛？都係。啱唔啱先？唉，禮林我唔妒忌咩？禮林妒忌就係禮林唔需要妒忌嘛。係咯。有乜理由先得㗎？係咪先？知。一多絲襪插喺銀份上喎，你明唔明啊？銀分啊！銀分。有少少嬲得滯咧，嬲得滯講嘅係少少歪嘅。銀分上。啊，好辛苦。講真，瞓嚟講，梁少都算出色喎。真係，其實唔瞓。梁少單拖開幾招。梁少記招咧，就係好多攝影師有閃完之後咧。唔係，其實我就係想咁啫嘛，一係就唔好講，一係就吊鳩你哋人咯。其實講啲唔講啲。其實最好。其實特登係咁樣嘅，最好即係唔會講出嚟，即係講少少，等你哋估下又唔講晒出嚟咧，等你哋囉囉攣小鹿亂撞嗰個 feel 咯。係啊。係啊，其實就係咁樣咯，一定係識得吊住你個胃口咧，一定係咁樣嘅。同幾識玩。其實同溝女係有個異曲同工之妙。咁少明唔識玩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咪話其實佢中間係 skip 咗好多嘢㗎。你又嚟啦！你又嚟啦！你又嚟啦！你又開始講，你又開始咁係雞翼線鳩我。
嗱，雞翼設咗呢個陷阱咧，唔小心雞翼呢個陷阱設得幾靚嘅，打陷阱嘅，死都睇到落。講真，打陷阱梗係自佢好撚啲。係雞翼太癲啦！雞翼太癲，望住招產啊！雞翼太癲啦！ OK， 梁少使幫我 ban 撚咗 J F， 幫我 ban 咗 J F， 洗頻狗 ban 唔該。有冇管理員唔該？大家唔知我而家唔係賣廣告啊，總之有個拍賣網嘅 app 啦，紅色 icon 咁樣嘅，佢就好似 IG 咁樣嘅，又有得 follow 啊，又剩啊，咁一條友開個 account 就擺晒佢要賣嘅嘢出嚟啦，跟住你又可以 like 下佢啲商品啊，其實都係普通拍賣網咁啊，純粹整咗個 app 咁樣啦。床哥咧，佢有一次就見到有隻西谷啊，排球少年嘅西谷，咁啊床哥就去交收啦，跟住交收完之後就同我哋哇！第一次交收就遇到靚女咁樣，咁我哋就好奇啦。咁我就問佢：哇，有冇咁正啊？俾條 link 嚟睇下咁樣。唔係，其實佢哋兩個都冇買嘅，係得我咯。我比較得閒定點樣，跟住就約咗出嚟交收嗰啲咯。求其揾咗件嘢賣，不過唔係求其嘅。咁佢賣 figure 嗰啲噶嘛，咁我都有睇嗰套動畫嘅嚇。咁對嗰個角色都有啲了解，都有啲興趣嘅。咁我求其買一樣嘢，跟住就想見下真身咁樣嘅。咁嗰陣時其實都冇諗過啲乜嘢嘅，純粹係想係咪真係咁靚啊？床哥係講到天仙下凡咁樣嘅。咁啊，基於好奇心，大家都知我係好奇少年，好奇心係比一般人強嘅。咁我就直接出嚟買賣啦，咁樣交易面交。跟住仲要嗰日係翻工咧，我放工跟住，哇！仲要特登攞個髮泥 gel 埋頭，先趕過去趕去交收咁樣咯。跟住見到真身，我第一句劈頭係交收完之後咧，我係劈頭屌鳩啊床哥嘅。其實床哥佢話咩紅線，佢18年拉紅線嘅100% 勝率嗰啲咧。都有根據嘅，都有嘅。佢床哥真係有料㗎，同你講，同大家講床哥係有啲料嘅。大家期待下聽日嘅紅線計劃啦。紅線計劃正式啟動！好吧。只能夠講床哥係有少少月老嘅潛質嘅，懷疑佢唔知死咗嘅時候咧就可以升仙，因為現世嘅時候咧就做咗太多紅線啦，跟住可能做咗下任嘅月老都唔出奇，就係咁咯。交易完之後，我係屌鳩床哥話床哥隻眼有冇事咁樣嘅，因為咧床哥係講到嗰個女仔係勁靚啊，超級靚啊，周子瑜咁樣啦。大家幻想，我嗰陣時幻想都係周子瑜咁樣嘅，好誇張，勁癲，跟住抱勁大嘅期待去睇，因為點知去到。OK 啦，普普通通啦，即係冇床哥講到咁正咯。咁我嗰陣時睇完之後，其實冇乜興嘅，跟住就交收完就算嘅。咁點解最後又會有啲牽連呢？咁因為其實又唔知點解下個月出咗糧呢，嗰個網係有少少弱性定點樣呢？你唔知出咗糧就好想去嗰個網度 𥄫 一 𥄫 睇下有冇啲咩嘢賣下咁樣。個又去買啦，個諗不如，因為上次見唔清楚啊，個女仔淨係交收嗰下呢，秒速交收啊，基本上望佢嘅時間呢係大概1秒到啦，1秒都未必有啊。我講唔該嗰陣時，佢已經擰轉頭走咗啦。其實冇乜點睇得清嘅，淨係見到好似唔係話周子瑜咯，好似講得太詳細。都應該冇嘢嘅，跟住咪又係揾佢買咯，咁買第二次又見耐少少咯，即係起碼唔係1秒鐘就掉頭走咯，好自然就講咗2句咁樣咯，跟住講2句講嗰下又，哎呀，就越講越多咁樣咯，跟住最後咪約出嚟除夕倒數咁樣咯。總之係個相識嘅過程有少少特別啫，就冇乜特別嘅其實。點識就解答完啦。
嗱，梁少條女正唔正咧？其實今日都係一個重點環節嚟嘅。嗱，逐個嚟啊！梁少條女正唔正嚟講咧？嗱，我話得一句評價嘅啫。如果上次四子首播復播日咧，大家聽到嘅話咧，我係講多句嘅。梁少就一篤牛糞，佢女朋友咧就一朵鮮花，即係一坨牛糞插在鮮花上。我只能夠咁樣講。即係如果梁少俾分嘅話咧，兩個俾分，梁少係即係唔好負佢分啦。0分嚟講咧，梁少係0分嘅。佢女朋友咧好老實啦，補8分都有9分嘅。即係你唔會想像到嗰個階級啊！梁少 A 幾？梁少 A 幾啊？我識梁少幾多年啦？識梁少好似嗱係嘛5-6年嚟講，佢今次好似係 O2啊！O2啊！即係其實嗰次第一次咧都唔可以話當係拍拖，其實佢係小棘嘅呢條友。第一次我就唔當佢拍拖㗎啦，因為我本人咧唔承認嗰段關係係一段戀愛咯。但係梁少應該會果斷承認係戀愛㗎，因為嗰段嚟講應該俾佢嗰個經歷啊，都學到少少嘢㗎。我諗梁少點解咁多暗瘡？呢個要問翻梁少。懷疑佢嗰時咧可能冇即係戀愛嘅滋潤咧，日日谷精上腦，谷到塊面咁樣咯。你見佢而家皮膚好咗就知咩事㗎啦。其實梁少如何0到100？呢個問題咧值得深究嘅，但係咧都係嗰句啦，有條底線嘅，你自己想像下點樣0到100咧？普通人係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先至去到100收成正果㗎嘛。佢係可以由0到100咧，你大家自己想像一下，基本普通人咧係做唔到嘅，即係我都做唔到。